我台單。一定有着紅咁，梗係要着啊！嗰邊嚟啦，嗰個八 K 嚟喎，八 K 又係着紅，佢咁多人着紅嘅，白 K 一定紅嘅，因為靚仔紅啊嘛。好靚仔，係靚仔去定。你嗰次你跑翻定係俾人哋撞到啊？俾人撞，俾人撞。佢兩個一齊攞，跟住咧，佢係俾人紅佢攞咗個波喺個波喺度棘住咗少少，跟住咧佢又啲四波做咗埋身啦，好啦，去邊度啊？插花，插花。即係骨幹都係台里嚟嘅。咦，插花好插花啊！四方好喎，追得到人，我哋平排到啊！犀利啊！就係放得就係。係咯，如果唔係再插花，佢應該咦去咗邊啊？人哋已經走咗啦喎！佢又唔講唔插花喎，佢又冇喺後邊俾人推一推。頭先我其實都唔試法，都唔算推嘅，佢只係攬一攬，可能一級平個波頂咗佢。即係黐一黐係啊！但係頭先咁但係佢由下邊又喺個波度食死咗隻腳。即係綁嘢腳嚟俾人推。但係死虎頭先演繹嘅話，佢俾佢推咗，佢一推佢。唉，我哋話係咪啊？係啦。佢死都話俾人推。唔係一定係㗎，嗰下一定係有挨隻手有撳一撳佢嘅。不過嗰下就應該係新嗰下。哇！個個都紅色啊，冇人踢黃色啊。後生嘅踢晒紅色喎。我哋黃衫咯。梗係啦，啲咁後生你睇下7號啊呢啲啊巴，嗰叫咩啊？喂啊！喂，全部後生紅色點搞啊？又去晒紅色。阿肥你着黃色啊？我換翻件阿 Bobby 仔又紅色，阿八 K 啲嚇後生又紅色，阿龍又紅色，屌大佬，淨係快放啦！媽咪又紅色，唔使玩啦。我哋聽住喂，黃色咯，黃色咯。係啊。你叫黃色，我轉紅色先㗎。話晒我後生少少啊！慢你嚟，佢死都唔佢轉啊嘛！明明係後生嗰批係要我變老。係啊。我同阿輝哥一樣。喂，邊個簽場啊？阿慢啊！爭一個係咪啊？得個膽添，仲要係。係啊，膽未嚟啊！咩時間都嚟啊？你嚟緊㗎啦，你俾多10分鐘我嘅。嚟緊即係我要覆仔場㗎嘛。你10分鐘內啦。今次我要6-4方要唔要下個禮拜先交咗話今日俾我啊？做細嗰啲係。係咩水？阿萬喎。係啊。阿咩唔係4個咩？阿萬啊。哦，即係呢2萬尺，我以為3個喎。喂，你唔係要鏟啊咩嘅咩？佢自己鏟低自己啊！咦，上次原來係自己鏟低自己啊！開始踢，阿慢到佢講啦。
泵啦，我泵啦。你有科啦，唔使泵啦。快俾個下台階佢啊！哇！頭先我見有死嗰個嗰方面咧，呢度咧好似腫嘅，佢淤翻出嚟。係啊，同埋佢連咗針嗰下咧，裏面未收啊，應該即係裏面嗰啲肌肉啊，同埋嗰啲即係佢仲係好多嗰啲出嚟應該用到嗰個。好似俾人家暴嗰啲啊！咪中無言樣，呢叫咩啊？而家唔係叫死火冧啊，叫刀疤冧。喂，有冇啊？會唔會連咗針應該未必有痕嘅？有㗎。但係你嗰隻連佢嗰隻啊，我咪睇唔到好似咁樣伸住嘛。喺塊面度啊，醫生唔會求其啩？
似好似揼啫，係啦，唔緊要嘅。但我冇買鞋。再去㗎嘛。會。咪啲鞋唔好買唔到，你啲膠冇乜事啊嘛。係啊，咪會脆，一係你係輪住着咯。係，但係點對咩我哋已經睇得少啦。之前咪話嗰個咩人造草釘嚇，水釘，水釘啊嘛，哇日本買都要9嚿水啊，咁貴？係啊，袋鼠皮啊？係啊，應該佢哋睇過好似
係啊，已經防線物㗎啦，都係鬆㗎啦。係啊。執咗幾下就哇！即刻起水泡嚟嘅。咩啊？咩？買咗個99分咯，佢幫我 check 埋啲停足嗰啲啊。唔係啊，佢呢對嘢衰咧，就係新買就好硬啊，諗住愛大半號啦，點知而家着咗幾嘢之後鬆咗啲皮咧，就變咗鬆啊對鞋。有方法，浸一浸熱水。每次都浸係嘛？唔係，縮一縮就得㗎啦，縮一縮就貼腳㗎啦。唔好浸好熱咯，你浸暖啲嘅水咯，浸一浸佢，等佢濕一濕，跟住等佢乾翻咧，係會收咗嘅。就係大咗個半號位。咦？而家土閘邊度嚟？阿萬啲 friend。我諗兩個雙鞋墊都好，要落雙鞋墊。但係你唔好掹現有嗰個，你就係試一個。係咯，唔係本身 Under Armour 衰嘅，個鞋墊係線嘅，所以咁容易起水泡。啲人咪要買我專文嚟㗎啦已經，但係佢裏邊唔知點解好鬼滑㗎 Under Armour 嗰個。有冇唔舒服啊？OK。我見到你起步專登就住係咯。唔塞，唔爭係嘛？你又唔塞咁樣平時？有啊，而家要。鬆嘅嚇，你夾攞咗埋㗎嚇。係啊，唔係對鞋買大咗啲。網球。唔係啊，嗰時喺英國買㗎。有得試啊，但係嗰時啲新皮咧好硬啊，我以為係啱啱好啊，點解着咗兩三次，哇，縮闊開曬成對鞋。嗰時候唔係你喺鋪頭買。
先你又見唔到死火咩？佢成塊面傷咗塊面啫喎。唔係啊，佢話同插花王棘到啊！哇！好痛啊，水泡！屌，左右腳都有啊，原來。完咗。少少啊，呢邊右腳好勁，右腳就唔掂地都感覺谷住咗而家。唔係啊，對鞋大啊，線喺裏邊線下捽到起咗水泡啊！反而未專路啲鞋咧，佢原裝啲鞋點有錢咧？大咗少少都唔係因為係咩？我反而覺得未專路嘅鞋型好啱我。佢係啱嘅，但係佢唔係舒服，都係着啲落去咧，踢波咧。嗱，本身 good ball 嚟嘅，good ball 嚟㗎，啱啊！嗰個影場，靚波嚟啊，靚波嚟㗎！頭先嗰下靚㗎係，冇氣啊！你跑好少嘅喎，你後生跑好少嘅喎。右後㗎啦已經，我見你係啊，因為個防中冇人守你。係啊，冇防中，所以我落咗。哇！你睇緊啲最好喎，你個水唇有啲爆喎。攞個嘴先。我已經一開始收步跑嘅。我話唔係啊，起咗水泡，裏邊太高線會捽到起咗水泡。係嘛？所以你見我越跑越唔喐嘅咁解咯。咁你唔喐住可能會好啲啊？唔係喎，唔喐個水泡好似越嚟越大喎。磨損咗之後就要磨損咗好難嘅。喐一下就係啊，就係最慘起步嗰下最痛。爭咗呢下啊嘛，你打邊啊嘛，咁阿豪仔咪攞波啦，豪仔攞波咧，你成日個動作就係咁樣，你見豪仔望唔俾，點解？你咁樣，佢俾你贏唔到個波噶嘛，即係你收唔對頭。因為你打到半島你挨咗邊嘛，咁你應該係企到最邊，即係譬如佢個波控緊喺中間嘅時候，我哋啲波冇咁大腳噶嘛。企到邊，即係譬如我喺嗰邊啦，呢條底線我應該企喺呢啲範圍㗎嘛。咁你咪面向佢個波咯。嗱，譬如佢傳緊過嚟呢個方向，你應該係咁樣望㗎嘛。咁佢帶嘅時候，佢未必會俾你㗎嘛。佢傳俾你咪吸入㗎。又或者你想幫嗱，譬如你而家好似個波啦，即係頭先我咪成日停嗰個波等你喐㗎嘛。你就係咁樣，個人喺度嘛。你唔好喐住，你揾啲 hand check 知道佢喺邊，跟住就每一步落嚟。唔係呢個我明白，但係我驚我再落咧，我一接唔到回唔到俾你就會得啊，所以我唔敢咁落啊。唔係啊，你落嗰下唔緊要，但係你頭先嗰啲咧喺中場成日落係咩咧？咁樣踱步落嚟咧，後邊嗰個手波咧一攬你就係㗎啦嘛。哦，即係佢知我。即係你諗佢碎步迎佢，但係人哋一係一步啊嘛，等於你三步啊嘛。咁所以我就話你落嚟嗰下要延，唔得咪踢走佢咯，最多。但係如果你咁樣碎步咧，因為人哋手波係會咁樣攬落你個位㗎嘛，一攬落去個咁樣埋有問題咯。咁所以我就話成日你要延就係延呢一步。斬幾球都斬到 OK 啊 OK 啊，未適應我。唔係，我斬得人。你排嗰啲好靚，你真係去啦。未太耐冇踢，適應唔到個轉身嗰下啲節奏。不過可能呢度啲長啲，即係碎釘。唔係啊，我着嗰對鬆得滯，起水泡啊！咁你呢着碎釘？
所以我而家先啱啱換翻呢水對。晶轉身可能線咯，唔可以太快，即係唔會。有時候依家搞掂佢啊！呢對又唔得喎，真係線得滯。誒，呢條開波咯你3號仲出去？喎！開咗呢班。你講邊個？你講邊個？唔係啩？咁嘅出到180幾你？好明顯啦！開頭賴個波淋得滯。咪你過咪得咯，你過去就黃衫喺度邊嘅。我係23號，做咩23號？要落雙鞋錢先搞掂。唔係啊，佢啲羊皮越着越鬆啊！屌你又唔買？屌多對唔多啦？我擺喺度1、2、3、4、5揀邊隊好叻咁樣㗎啦，已經。好啊，唔好再要我使錢啊！心頭好唔算使錢。算啦，冇錢嘅，我唔得。同埋去到禁區咁樣係咪？去到禁區咧，頭先我哋睇正中入㗎嘛。咁你調翻轉，你cut 到半路，我見到佢停咗，你應該向橫近、向開。咁佢肥你唔可以入翻咯。咁如果佢轉咗去嗰邊，就調翻轉，你就可以譬如啲手啊，你就可以咁樣企入去，企喺前面少少攬住，咁你就可以贏到波嘛。而家就唔係嘛，你喺如果佢直入，你嚟到呢度，咦發覺平排咯，你停咗，幫唔到啦。去到嗰邊咧，你都係喺度直入，係背住，即係呢個人要跨過你上邊過，你先過到咧，變咗你咪後期我見到你喐到啦，嗰個位，但係佢睇嚟已經冇咗啦。有水波。重軍，一係就代表重軍。我俾5分鐘時間你啊！哇！好啊，好啊，就到我哋啦。有咋？
有佢仲可以等多2秒添喎，我覺得。你又話腳痛嘅，因為咁大力嘅。阿星咧手近住嘅，唔知點解放個大格俾人。你蝦啦個仔，到孖鐵到你啊！幾大蝦嚟㗎？阿龍，你得罪幫板冇運行啊！呢個係咪高？要唔要得唔得？阿媽四得，你得唔得？唔得，媽四得。我知阿豪元生嗰陣做打碟。好喎好喎好喎，啱啊啱啊。你以為有監號喺度？就好彩有監號咋，邊有人帶得通嗰條路啊？得嗰2條友。監號又走得上走得落。邊係邊啲㗎啦？再猜啊！前面嗰個要拉落去啊！你個空位俾唔到你啊！唔得就後。係啦，再猜。教練，快啲教人踢波啦！係咁甩話，嚟甩話。個場個龍門闊啲係多啲粒球。唔係啊，但係我奇怪你嗰球會企喺嗰邊住咯，你展開咗4/3個龍門俾人住。
頭紅啦，中間兩邊射嗰場風大。哎呀，佢如果俾我 cut 話，啱啱俾埋標啱晒。哎呀，咁嘥嘅喎啲球，龍門出埋嚟，界眼射啊嘛！咦，阿標喺嗰度企咗喺度12碼點等食糊都冇得食。爭啲放尾後，啱啊！放尾後嗰邊。啊，衝啊！夾後衝啊！又係。中堅位啊喂，阿孖四打前啊想，佢想入波啊！哇！個場好靚啊，真係用大釘都唔怕呢啲。係啊，所以我咪冇攞啲水釘嚟啦。早知我對大釘，屌，拉起個波，3人唔使踢啦，應該唔止，都爆咗。唔衰，你跟陣爆佢啦。你斬低起佢都要唔到㗎啦！幾球見你斬？冇斬啊！我唔係啊，我係直頭頭錘啲用腳嗰啲全部爭半步嘅。
頭先有冇黐落嚟俾阿仔嗰個？啊屌，腳勁碰到嘅頂你啊！呢頂腳板得外質。太窄啊！個底係咩？我着呢對係完全唔夾腳嘅喎。個底太窄啊！可能佢如果佢腳掌闊咧，佢又側咗邊啊。哦，係啊，都唔緊要嘅，最多因為我都有呢對，我都係咁樣。我着呢對反而冇嘢喎。紅色係要最字眼。我戴呢對係純粹諗住啊落雨唔怕呢啲，因為一索咗水咧，呢啲踢唔深咗啦嘛。我係跣水跣得好勁。阿龍向嗰邊走，佢走死咪有咩用啫？哇！點啊？咁都唔有？哇！真係見到，估唔到黃衫嚟㗎。啲紅衫做乜鬼？放喺個後房啊！全部一窩蜂湧咗上嚟，又唔翻轉頭喎。到你啦，先到你啦，加條冇心嘅。我聽日比賽嘛。打好聽日都比賽，睇踢到。個時間要踢佢就係我哋要踢死一教練。啱啊！踢翻到教練。所以我知道聽日對我選擇。你係有落場咩？啊！我聽日翻工。喂，你有踢添？聽日有啊，我有報嘅，但係聽日要翻工啊！黐線嘅，佢出個賽程出得咁乜嘢？咁急？星期三定星期四先至，星期三先講話今個禮拜日嘅，好黐線。黐線，唔快。過檔啊！籃球嗰度仲誇張嗰次，星期五話俾你聽聽日打喎。黐線。跟住咧禮拜比賽啊籃球啊，跟住佢已經唔 book 室內喎，打街場。禮拜六朝早落雨喎。佢問如果你係冇問題可以照比賽。哇！咁靚啊喂！你講咩？原本講足球啊？籃球啊！哦，跟住我哋咪原本講足球，我話個賽程勁加俾得，跟住佢話唔快㗎啦，試個禮拜五俾禮拜日打。唔係咯，禮拜五放工話禮拜六打喎。前幾日突然間講啊嘛，跟住就話呢個禮拜踢啦，星期二定星期三咯？係啊，好似係咁上下。跟住就話今個禮拜日有得踢啦，就話4月5月踢啦，咁咯，快到飛起，黐線，打街場落雨話照比賽。好危險喎落雨。籃球啊，街場嗰啲沙有啲沙有啲塵啊嘛，一落雨又好易事。喺福室內場唔係啊，而家 Angry 嗰班康樂組咧，佢真係投標其實同以前嗰班 Angry 真係好心機做。因為以前嗰班 Angry 都有份玩啊嘛。係啊。唔係，而家嗰班 Angry 係之前踢波喺度俾人炒20-0嗰隊啊。係啊。應該係。部分嘅人就係輸大比數輸足球籃球都係輸好多嗰班。咁可能冇乜打開㗎，冇乜聲其實。唔係啊，佢哋好似都冇乜點做啦，而家嗰班之前嗰班，係啊，逼推晒落嚟啊！我知你講邊班，嗰陣時我第一次踢咪就係踢佢哋嗰班咯。我同阿佳威、阿明啊佢哋，全部都係自己。小朋友嚟嘅。唔係最慘就推咗落嗰個位。唔係啊，我諗唔嘅，我諗。唔係啊，唔敢。後面咧，偉哥、阿輝哥，我同 KK， 唔係中間嗰幾個。唔係佢上咗去甩波就失波，好失望，跟住就俾人反擊，就全部慢慢回。 4個後生嘅全部嘅，即係阿仔唔計，阿倫個仔唔計啦，佢靚仔，但係另外嗰幾個話你10零歲，你乜你唔跑啊？淨係諗住攻，每一下都諗住攻。就係用呢個方法走咯。咁叫手咗，冇乜位冇成嘅，完全冇嘅。即係阿輝哥都要喺前面跑翻嚟，跑到後位。你話遮住條線都，你掹唔到就係遮條線都好。 10零歲唔應該係咁咯，你50歲咁 OK。扭失我算，屌你10零歲，你咩理由14條喺前面叉腰？有啲30歲就係咁樣。佢唔係佢咪前面，佢後面。冇翻個半場，全部冇人翻個半場。 50歲都可以我哋一樣。 你起碼都揼翻轉頭遮下個位係咪？執下雞諗住會唔會有機會人哋交出執下雞？冇嘅，直情喺前場3集線，完全唔使。攞條偉哥步喎，即刻線啊第一步。長㗎呢度深。爭啲向前撲。係啊，呢個都深㗎。
嗰條都要做，咁線都係做緊啦，咁你都係有個鬥志都係做緊。即係你體力唔夠我成條線遮唔晒，我遮三分一啦，咁都起碼啲兄弟就唔係咁樣企喺度，哎呀，跟住就有人。如果真係睇前邊，嗱，你睇下而家前面係廿啦，進攻又唔嘗試喐㗎，全企喺度。亦都唔會有嗰啲向下沉翻落去。係啦，你睇嗱，你睇中場，你睇中場冇人嘅中場。你頭先阿倫個就喺度咯，得阿倫個就喺度啦，你睇。頭先聽咩都話係咁嗌，我嗰邊都話中圈中圈。你睇下，你睇下前面有4個喺度，點樣俾個波前面啊？係㗎嘛，中圈冇理由中圈冇人㗎嘛，即係嗰個根本係心臟嚟。你睇下 Bobby 又唔喐，你睇下，屌！手同弓都冇理由個中圈冇人㗎。一直都係得減號咯，淨係揾到減號咯，其他嘢冇嘅。喂啦可能有嗰個內力。冇用啊！搞錯木渣㗎你！得喎，你呢啲要踢足全場喎，後生仔。我啲體能差咗好多喎。係啊。之前喺南華會，你跑不完氣力咁樣喎，跑完先嗌爆偈佢，而家未知南華會直情係爆落去啦，狂爆！而家啲體能變晒嘅。嗰陣時輕好多，嗰陣時輕10幾分。咁肌肉問題啫，而家係肌肉問題應該耐力夠㗎，夠肌肉應該耐力夠㗎，爆炸力最多唔夠啫。嗌你做多少卡條啦，波啲都係呢啲。係個心跳上得好快。係適應唔到快定快。腳長啊！佢個 first step 快，但係後起步都發出得爆。唔係呢邊起碼有 connection 啊嘛。呢我哋而家黃山都唔係靠晒，其實大家都有，但紅山好似係中場段係靠喺後半場1比左右嗰啲爆嘅嘛。好好㗎啦，Jason。哇！我好似你嗰個年紀仲可以咁樣啊！哇！真係有幸啊！唉，換人啦！嗌晒啲波。哇！頭得阿龍，因為嗰邊叫乜鬼？阿龍都咁輕鬆，傳到2球出嚟。換阿貓四出啊！貓四冇用啊！真係好渣。阿彪彪有武器啊！頂阿彪彪。唔係啊，彪彪啊！換彪彪啊！紅衫我跑唔掂，佢哋玩快放我聽唔掂。換幾多個啊？誒，你睇下你想睇啦。出去啦！係咪2、4、6、8？咩啫？你係咁綁住腳綁綁住咁耐。佢就話出嚟又要齊啦，我綁完啦咁啊。綁完走啦。唔係啊，每次一齊人就綁完，一話要人就綁。係啊！屌你綁咁耐，阿幾時係咁企喺度望住你？唉，算啦，我出嚟啦。係好大聲㗎。
呀！如果輸埋俾曼城，冠軍冇埋。冇啊，得翻3分啫。失波嚟㗎啦。係啊，失波唔少咯，佢踢少一場啫嘛。哇！真係又係自爆嗰個。係啊，你直接俾佢做主動中間分波咧。佢又就咗我哋唔會快咧，佢哋好識走啊！啲啊，成日啲位咧。現唔到個身。係啊，你好難要佢俾個波係咁樣吊高空避埋，俾你就俾唔到。就算俾到，你攞完之後點？你攞完之後都係做。佢慣咗匿人嘅後邊啊！呢波。同埋應該要喐嘅時候，你哋企喺度睇波咯。唔係一路望緊邊一路快走埋嗰個位，之後你唔使跑嘅，你行。死得。單間冇咁佢哋波唔係做波。實有嘅。大佬要夾到啲人喺度。係啊。咁大好波嘅夾唔到係冇㗎。夾嗰個邊啊？你睇得？嗰個人上嘅，嗰個人淨係喺中場，佢就算空晒佢都唔上齋分，佢都冇上嚟上。啲人費事屈佢。係啊，有放俾監武嘅，監武主要去攻。咁你唔係嗰隊咩？前面仲有個高嘅柱躉式嘅，有隻夾武。咁贏晒㗎啦！有啲搭到人係知道踢波揾唔到食。咪點要揾到難嘅？咁你咪好難嘅。嗰個咪一種嚟嘅。難嘅話，都唔係我哋呢曬啲人唔夠人啦，話要落去咗。我今年唔望佢啲點樣？但係出呢度出到13個人都其實我唔明。個重點係教練。咁你咪揸住塊板喺度讀咯。好玩㗎，同埋啲年輕人踢波。唔好咯。冇啊，仲咁啊，要收貨。係啊，你真係諗住要攞邊攞角先有經驗，你唔使啲人。唔係越踢越難啲喎。喂，中圈冇人要。有怪後邊有一隻。阿龍，阿龍，唉，回好啲，回好啲。我追唔到啊，追唔到啊。係 OK 嘅咁快幾實，OK。簽場啊，簽場啊！我簽咗啦，你睇佢哋邊度唔夠，因為我仲要攞啲嘢俾人啊。哦，好啊，好老婆攞啲嘢。係啊，轉頭換踢住先。換住黃衫先，你黃衫係啦，我哋嗰邊。幫你，幫你。係啦，尋日現身揾條線。留。哇！有啲唔加回。猜過。
嘛，你同我企嚟啦，咁你要起步，我傳緊你再換。如果唔係你一控嗰人拍埋嚟㗎啦。快啲啊！快啲！快過嚟啊！哎呀！你先。後邊。慢慢騰，要我拍啦，斷啦，做一個，好上嚟，右邊，轉身，冇人轉身。早啲跑，唔好交佢先。深多步啊，等你俾啊，收，係咪啊？後衞頂，係34頂，孖住你啊，抌埋佢，當個前鋒。插翻身。好嘅，自己推啦。嚟，幫你。交波，係。你把㗎。上啦！埋啊！延伸！唔緊要。再。阿爺，幫你。死啦！係。紅啊！走。要冇人呢次。中圈啦！喂，等我嚟啊！錯。等翻落嚟先手氣，等翻落中圈。
右邊右邊，夾唔晒，仔右邊去啊！我出嚟，嘅波，好嘢。一陣篤。轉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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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有幾多人啊嗰度？唔應該咁睇。係啊，難得阿汪粉 Sir 就我。係啊，我驚你冇拉親啊，底線就要拉親。可以自己推，自己推。哇！你媽條，三路要波，走啊，一路去啦。你喎你喎，走咗，走咗。係好。中間，咁冇做啊！啊，再前啲啊，遠前啲，遠前啲。入去，入去。好波條你，好波，倒身倒身。幾時啊？入緊入緊。好嘢。要啊！係仔係仔。OK，係仔啊！係打一幫啫。右邊。喂，一仔波。大位嘛，我叫佢 cut 咗包嗰條線啦，拉邊啲再拉邊啲攞上。係啊，得。仲有手啊！唔好標啊！好啦。幫你側邊幫你。好波！哎呀！好嘢！包包。邊個啊？回啊！冇人啊！
身落嚟，終於冇人。走啊走啊走啊！後邊。晒啦，要佢。疏。OK。好啊。遲啲啊，遲啲。得㗎啦。咁啊，呢度啊？呢度啊？哎呀！多謝。哇，好熱啊！係啊，啲風吹埋嚟開始熱啦。係啊。負責緊住呢條歌，呢邊佢一上就跟住佢，呢個佢一上就跟住佢，係幫手攞，褪落啲。幫你後邊。阿媽啊！好啦，浸死咯！走啊，前鋒走啊！OK 啊，係啊。有時間㗎，點交啊？幾穩啊？攬大咗人先，甩尾喎。嗰步嘢，出嚟。喂，中圈縮多步，中圈冇晒人。中間人幫佢。嚟緊隻。多。後邊幫你。隻，好啦，轉身。哎呀，唔夠力啊！太遠啦嗰度。要㗎。好。嚟啊！要啊！呢度。好嘢。嗰步。馬田，俾我。夠啦，望人得啦。
啊，雨上啲，上啲，我幫你，我幫你。做底都得，做底都得。阿金毛。喂，一交換，黃衫，半個鐘啦。左閘，左閘。